大家好，歡迎嚟到窩連 Magazine。今日係2025年嘅9月23號啊。咁呢條係第一條片嚟嘅。今集會繼續講翻華加莎啦，係呢個系列嘅第3條片嚟噶啦。有人話咧，颶風圈可能會撞入維港喎。哇，係咪㗎？撞入會點啊？嗱，最後12小時啦。呢個預測咧，12小時預測將會咧好準確㗎啦，即係冇乜點走雞㗎啦。另外咧，有人話天文台低估咗喎。喂，到底低估咗啲咩嘢咧？會同大家咧做埋咧各區嘅風力評估啊，各區嘅情況會係點啦？哇！有人話咧啟德區、跑道區，哇向東北嗰啲，喂真大鑊啦，係咪真係咁大鑊啊？嗱，不如咧我哋今集咧亦都係繼續咧請翻咧氣象學達人阿 Chris 啊嚟同我哋一齊做節目啦，去片！喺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免費訂閱我頻道，subscribe 我 channel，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免費 join 埋我 Patreon 作為後備，行有餘力嘅話咧，可以喺 Patreon 嗰度咧每個月請我飲咖啡嘅噃。另外咧，我有一個最高級別嘅會員，咁有額外嘅內容啊，敏感嘅議題同埋一啲付費嘅內容俾大家嘅，多謝大家。好，首先 recap 翻啦，頭2集啊，第一集咧，哇，成咧32萬人睇咗噶啦，依家吓，另外咧就係好多觀眾留言啊，因為咧我請咗阿 Chris 嘉賓啊，佢即係叫做氣象學達人啦，大學就讀呢個氣象學，而且咧30年咧最深於研究呢個颱風啊等等啦，我邀請咗佢嚟幫手咧，一齊同大家講，反應唔錯啊。第二集咧其實係36小時之前嘅 forecast 嚟嘅，亦都有3個可能性，我哋都逐個同大家講咗啦，呢度唔重複啦。今日咧就做12小時前嘅 forecast，非常之準確。同埋阿 Chris 咧，今日咧又會有啲新嘢咧同大家分享啊，或者大家都長知識喎，好多觀眾話俾我哋聽。好啦，嗱 Chris，不如你介紹下你自己啦，好嘛？嗱，我將嗰個畫面咧交俾你啦。好啊，好啊，我哋首先都係第三集啦今日真係做完就收工啦，但係真係好多謝有呢個平台，同埋咧你啲讀者真係好好質素嘅，即係大家都想多啲資訊啊嘛，咁我而家喺度分享，因為而家其實個風咧都爆風球都掛咗啦，而家其實我哋錄播嗰時係大概係4點52分，咁就爆風球已經喺2點20分掛咗。咁但係琴日咧都有提示咗咧，天文台係會早啲掛，所以而家香港天氣係未嘅，係太差嘅。大家其實咧，聽朝早大概4、5點會埋岸，會係擦過香港南邊啦。咁即係話而家埋岸咗12小時。咁而家我哋就會睇一睇而家 forecast 嘅。咁Wally，你有啲咩想同啲讀者講講先？冇啊，其實就想即係到底今次嗱，你同36小時嗰個比較，今次係弱咗定係勁咗定係都啱啊？嗱，咁我哋上集我哋有講到 scenario 1、2、3，咁依家係行咗邊個咧？中間定係最嚴重定係弱雞啲嗰個隻咧？係啊，應該我哋睇翻個 share screen 先。而家其實華加莎係冇弱到嘅，佢而家已經喺東沙島附近，係而家行緊220公里嘅。喺4點嗰陣時，係北緯20.5度，東經16.8度就係嗰個強度220公里嘅，同琴日相若嘅。咁就佢哋 track 都係穩定行西北西行緊嘅，所以咧，如果琴日佢形容咧，應該係用翻天文台嘅 best track 咧嗰個預測圖咧，嗰個路徑咧，一個西北西過喺香港南邊大概100公里外掠過，喺澳門南邊可能係70-80公里掠過，跟住咧就係喺呢個上川島喺個台山上面登陸嘅。咁其實呢個風嘅 tracking 就唔係溫度啦，就佢應該就有啲似2018年山竹咧，就係大概喺台山嗰邊登陸嘅。咁就大概山竹嗰個暴風圈好大嘅，所以香港就食正佢嘅颶風。咁我哋今日就睇翻而家各區聽日預報情況啦。因為而家仲有12小時，應該我哋順翻歐中嘅預報圖去講翻頭，即係而家嘅情況喺度。咁就我都係睇翻而家大概而家個馬家山係咩樣啦。哇，其實你見到阿 Wally，你見唔見到呢張衛星上嘅圖？我見到啊，好似有一張 NASA 嘅，都係好癲啊，好大範圍啊。佢個方案就好靚仔嘅，同埋各區咧埋到岸咧，佢嗰個強度咧係好挺嘅。咁當然啦，聽日天文台會講佢喺到香港南面嗰陣時咧，喺淡江島南面嗰陣時咧，大概香港以南100公里度咧，其實個風力咧係就預計係估195啦。但係到時先知嘅喎。如果到時佢聽住呢個可能220、210喺205。
咁個風力香港就會大啲嘅。咁但係因為而家佢嗰個預計，我哋都係講翻個預計圖啦。啱啱去check 咗個圈，咁就其實而家佢強度係好好嘅。咁但係因為埋岸啦，咁我哋就睇地面嘅雷達咧會係靚仔啲。嚇，睇地面嗯雷達會係再，因為呢個係高空望落去嘅，睇地面雷達咧就係見到嗰個好難，見到就係呢個綠色嘅圖。因為天文台嗰個雷達咧就得256公里嘅，Windy 嘅雷達圖咧就係因為合併咗國內一啲雷達站咧，所以嗰個範圍就 extensive 啲嘅。咁我做翻呢個6小時嘅 animation 俾大家睇。嗱，呢度香港就藍色呢點啦，係呢個就係嗰個華家沙中心啦。因為係我哋啲讀者都係好想學用 Windy 咧，所以今日我會講慢少少嘅。嗯咁啊6小時就撳一撳，因為我呢個一個付費嘅 account 啦，就睇到6個小時嘅。如果啲免費 account 只係睇你1個鐘頭，所以就係啦。我都建議如果有用咧，其實可以用一啲即係會要呢個 account 咧就會比較睇得好啲。6個鐘頭你見到佢係真係埋緊嚟華南沿岸嘅。係去緊嗰個珠海台山一帶嘅方向咁樣嘅。咁我哋睇翻聽朝早嘅預報圖，因為而家你見到咧，而家我哋刮爆風球啦，但係而家我哋嘅 point 落去咧，香港係冇風，即係好啲風係有嘅，係吹北風，係30零公里。咁你見到呢啲北風係因為佢喺嗰個大陸落嚟啊，所以嗰個風勢唔係好大嘅。但因為咧佢之後個風力會加速得好快啦，所以咧天文台係早咗俾我哋放工去翻屋企啦，因為我都係受益者嚟嘅，我都係已經翻到屋企可以做呢條片啦，所以今日出嚟片會早少少嘅。咁就我哋睇翻聽日嘅情況。阿 Wally，你想睇邊一區嘅情況啊？聽日嗰個我諗嗱，因為颱風嘅情我見到好況有冇話多觀眾咧問咧，哇我想知道我個區啊，有啲又話我住喺將軍澳啊，諸如此類。咁我諗你都係講下啲比較可能嚴重啲嗰啲區，即係等我哋啲觀眾咧嗱早啲即係準備好啊？下啦，係嘛？好啊，好啊，好啊！係啊，嚴重嗱，啲咁呢嗰啲區咯。張圖咧，而家我已經放大咗佢噶啦，已經係放大咗佢啦。咁就係5點鐘嘅，聽朝5點鐘咧，我懷疑咧已經掛1號風球噶啦，大概五點哦鐘。咁，OK，就係啦，我哋 in general 啦，睇香港呢個應該中環嗰個風速嘅，見到一開出嚟咧，中環係開94公里嘅暴風嘅風力。咁就暫時未見到咧，而家 Windy 嘅預測咧係未見到有117公里嘅颶風嘅，係暴風，但係呢個風力係好大，咁就會大過上次嘅韋柏好多啦，咁亦都係低過呢個山竹少少嘅。咁我睇睇西貢，OK，西貢都係暴風89，啱啱到暴風。咁我哋睇睇南邊嘅大澳，我哋成日水浸嘅大澳又係95嘅暴風。咁我哋會睇翻用個 pointer 去睇翻，其實我哋嗰個風之都嘅呢個環島喺5點鐘嗰時144，其實已經掛1號風球啦。我哋睇翻前少少，睇翻遲翻幾個鐘頭，係啦。嗯嗱，就已經2點啊98嘅喎，2點已經聽日凌晨2點已經掛9號風球。係嗯啦，應該聽日係凌晨2點到咧就會掛9號風球，咁去到4點鐘咧已經好接近113噶啦，已經係即係颶風10號風球噶啦，所以大概4至5點咧就會掛10號風球，咁佢已經去6點，其實橫瀾島144，咁我哋睇翻一啲將軍澳區都109喎，話好大風，哦，直情係颶風個位嚟嘅，將軍咁我哋澳好勁。睇翻呢個啟德啟德都係90公里嘅暴風，係好大風。咁我琴日都睇過陣風，我睇睇啟德嘅陣風154哇陣風154，所以有時啲玻璃扯爛咧都係陣風幾下戳爛啲玻璃嘅。咁就都有我自己有啲朋友住喺啟德向東嘅窗咧，咁所以我都單有啲小貼士教大家，即係點樣可以即係盡量去點樣去保護到自己咯咁樣嚇。咁我哋就教翻呢個風速。打翻落風速，係有風速。咁我哋睇睇荃灣70，即係烈風。荃灣吹到烈風都好勁啊！咁就屯門就傳統細風區嚟嘅就68。咁我哋最多人住咧大圍啊，即係吐露港啦，嗯，吐露港就71，咁就烈風。咁大埔就63，係啦，即係越北嘅地區就啲風力係細啲啦。可唔可以睇咁我睇埋陣大澳風啊？阿 Chris，可落唔可以睇埋？翻落嚟。可以，但係而家有大圍啦，睇翻大圍啦。
大圍入咗去個大圍就即係依個馬場，因為72陣風睇睇陣風都152喎，都因為咧其實我哋呢個風咧有一個點解佢咁勁咧？因為有東北季候風後邊俾佢嘅，所以呢啲位吹東北風咧，其實後邊嘅背景風咧都會幫到佢好多，所以就即係佢平均風力係70幾，但係其實啲陣風咧嗰兩下風力都嚟得好大。咁但係因為陣風就係瞬間風速啦，琴日都講過啦。咁我哋都係睇翻大澳啦，因為大澳都係傳統一啲風災嘅地區。咁啊89，但係佢應該後邊嘅時段咧就會去到8點鐘就去到101，都好大好大嘅暴風，接近颶風嘅風力咁樣。我咁就想問咧，Chris 啊有冇就係嗰啲陣請講，風咧？我見到大咁多，係嗰啲陣風有冇話個密係。度嘅咧？即係喺即係氣象海冇嘅，入邊冇嘅，冇噶，冇嘅。嗱，其實陣風就聽日個陣風係好大嘅，各區陣風都好大。你係求其俾個 point 睇到百幾、156嘅。其實陣風係瞬間風力啊，即係真係可能嗰幾秒就度到嗰個風，就係嗰個風就叫陣風，叫呼呼做瞬聲嗰啲，間風力。但係咧係啦，我哋天文台咧就通常就用10分鐘平均風力啦，同埋1小時嘅平均風力啦。咁就即係話佢要10分鐘都 attain 呢一個 sustainable 呢個持續風力咧，先至係十分鐘風力。咁我哋睇颱風嘅風力通常都係用10分鐘風力去睇啦。咁但有時喺各區嘅風力咧，就天文台都會用1小時嘅風力嘅。咁嗰個風力就會低啲嘅，係會低啲嘅。所以我哋陣風就真係有時即係學頭先講啦，爆玻璃啦，都其實係嗰陣風爆玻璃嘅啫嘛。咁我哋講翻少少 tips 啦，都講緊頭先即係去到啲東邊嘅地方我哋睇睇呢個大概係小西灣。係好大喎！呢個應該係杏花村嚟嘅，係東北偏東風喺朝頭早8點100公里嘅平均風力，陣風係去到169。咁聽日啲人啲 news 都會去即係喺杏花村度睇下啲浪幾大啦。咁就我哋頭先都講翻啦，有小貼士啦，就有啲話黏唔黏膠紙咁樣，咁我就黏膠紙我就真係有研究過嘅，但係就即係你即係有咁嘅膠紙同埋有時間就可以黏啦。最主要都係因為如果當啲玻璃碎咗之後咧，佢應該就即係落地嗰下咧就會唔會飛得咁遠啦。咁但係咧，其實就最主要都係呢幾日都見到好多 WhatsApp group 都係話工程師話就盡量閂晒啲門窗，咁其實係啱嘅因為咧當嗰個好低嘅氣壓嘅颱風咧入咗嚟我哋附近咧，其實我哋氣壓力降低嘅，其實好多時個玻璃爆咧係裏邊同埋外邊嗰個壓力唔同，所以有個拉力有個拉力喺度，咁所以咧就係盡量咧都係所有屋企嘅洗手間啊，所有門窗啊，全部都會閂晒。即係嚟洗手間都要閂埋道門，去嗰時先入去。同埋咧各屋企裏面嘅抽氣扇咧，就盡量唔好用抽氣扇抽啲空氣出去，係盡量唔好抽氣扇。咁咧就會緊鎖門窗咧，同埋啲門所有門咧係關埋啦。但當然啦，有啲舊嘅大廈嘅防火門都會有時會開啊嘛。咁防火門即係喺 lift lobby 嗰啲防火門記得要關埋佢。如果大廈裏邊或者每個人都將啲門都閂晒咧，其實都氣壓流動咧都會比較少啲，咁有幫助喺度嘅嚇。嗱，咁依家香港情況，我哋大概知道佢個即係力量啦，係嘛？今次嗰個即係勁過韋柏，但係可能係冇山竹咁犀利，係嘛？或者係都接近山竹。但係咧，我聽講話澳門就大鑊喎，即係啲水浸諸如此類直好近個城。可唔可以講下啲澳門？因為有啲可能都係澳門啲觀眾，或者有啲觀眾有啲朋友喺澳門，可唔可以講下澳門點咧？係啊，因為其實頭先講風，朝頭早4、5點可能都掛受個風球，咁就但係因為4、5點香港係退潮嚟嘅，即係嗰個水位比較低嘅，咁就當時亦都吹緊4、5點吹緊東北風啦，咁就唔係好大嘅東北風啊，其實嘅機會做風暴潮比較差啲嘅。咁我哋去到大概10點嘅時間，香港開始轉吹東風，開始啲水可以湧到入去維港啦。但係其實見到個風力都減弱咗嘅，減弱咗嘅。但係個問題就嚟啦，10點鐘去到呢個澳門嘅風力咧，我哋睇睇個風力係去到真係颶風喎，127喎，話好大，聽日澳門嘅風係啊，咁就吹緊東北偏東風啦。其實水就一路推入嚟澳門嘅市區同埋嗰個氹仔嗰度。
尤其是舊城區啦咁樣，嗯，咁就陣風睇下陣風先啊，陣風都應該好大，睇下陣風先，陣風183 km 啊，即係陣風又好大，但係就最麻煩就係，因為10點同11點咧係天文大潮，係漲潮嚟嘅，所以就都係同琴日嗰個 forecast 冇乜點變動，都係尤其是11點吹偏東風，係都接近颶風嘅風力111，因為個風已經開始移去上川島嗰邊，所以就聽日澳門嘅情況係有啲差嘅，所以呢度真係要我哋要同澳門嘅聽眾打氣啦。我想問咧，嗱，依家12小時 forecast 啊，其實係咪都係定案噶啦？即係呢個都幾準噶啦，有幾多成咁啦，我哋係咁樣行？琴日都講咗啦，琴日講咗嗰個漏斗係細咗嘅，而家我哋喺東沙島附近啦，而家4點鐘，咁佢當然都有 error 喺度嘅，但係個 error 就唔係好大啦，因為佢個 pass track 嗰個移動平均線咧都係比較規矩嘅，同埋佢喺上面嘅高空嘅氣壓啲形勢咧，其實個變動唔係太大嘅，所以同埋天文台咧係掌握到呢個颱風嘅。所以佢俾嘅預報路徑圖咧，嗰個偏差唔會太大，所以我就覺得都係會係相對準確嘅，同埋因為12小時同埋一咁大型嘅風咧，嗰個變動唔會太大嘅啦。係，但係我見黃色範圍咧，你可唔可以翻頭先嗰度啊？黃色範圍都有 cover 香港嘅喎，同埋頭先嗰個黃色天文台嗰個咧，係啊，都有，係嘅，係嘅，但係你見同埋到你見到個黃色範圍咧，已經去到香港嘅南邊啦，即係係話佢嗰個誤差範圍咧就去到香港嘅可能係喺嗰個大嶼山。長洲嗰度過哦長洲大山嗰度過咁樣啦，係啦，就係想講，但係其實嗰個機哦，會唔係太高，唔係太高，咁佢個風行去呢個台山同埋上川都好大咧，係佢個 forecast 已經呢幾日咧係冇大改動㗎。其實佢嘅 forecast 唔係依兩日嘅啦，係依3、4日都係 point 住嗰個位嘅，所以應該佢哋係掌握到天文台係掌握到嗰個情況。即係就上面算有啲可能喺 social media 有啲人會分享翻一啲 AI 嘅 forecast 咧，其實係啦，天文台都有睇晒所有 AI 嘅 forecast 嘅。咁佢哋嗰個路徑集咧已經係用咗簡單啲講啦，可能係20碗水煲埋一碗嘅濃度嘅好精準嘅 forecast 出嚟嘅。所以我哦。哋就會睇翻呢個 forecast 其實都可以應用咁樣。上次你講啊，上面嗰、嗰個高壓脊嗰個咪好靚一條，跟住佢就斷咗，話會將佢扯上去嘅。我記得琴日好似話斷咗，但係有冇扯其實其啊？實就嗰個情況都係唔會，都係 as 嗰個情況差唔多啦，俾一聽就係啊。咁就呢個風速就高度係500 HPA，咁都係正常啦，因為佢咁大嘅風咧，會嗰個脊咧會有影響到啊。嗯咁就睇睇先，係啦，嗱而家4點鐘。見到嗰個華加沙嗰個低壓區個頂同埋個槽底咧，好接近嚟㗎。咁今晚十點鐘咧，其實開始黐埋一齊，所以其實個風咧係會行住西北西嘅。但係見到佢喺華加沙嘅東北邊嘅脊咧係唔弱嘅，所以之後咧佢都會撳到個風咧一路向西北西行，嗯，係穩定向西北西行，跟住喺陽光閃燈咗之後咧就喺度差唔多北部啦，即係電白區啦，一路過去廣西，過去越南方向嘅，就係俾佢上面嘅嗰隻 control 住，所以就因為呢啲風其實都好多時會見到呢啲風個形態嘅，所以就呢條嘅 track 其實我覺得個準確性都高。喂，咁啊，Chris 啊，我想問咧，咁啊嗱，幾時落波咧？頭先我聽到最接近噶啦，幾時落波啊？大家最關心噶啦。第二咧，我就想問啦，落波之佢係後個天氣會點？第三咧，就想問嗱，最嚴重嘅時候，或者係落波之後都好啦，邊度係最大雨水咧？係咪會又係黑雨又成啊？諸如此類咁樣咧？好啦，我做翻個 summary 先啦。其實其實掛9個風球就係完全冇懸念係掛9個風球嘅。咁掛10個風球機會，而家喺星期二晏晝4點咧，其實都係90成嘅機會㗎啦。因為今日你條片頭都講咗，其實有啲咩低估咗咧，咁就我補充翻啦。因為琴日條片有講到嘅，佢個颶風圈63海里，因為係乘1.84，117公里啦。咁琴日咧，如果好記得嘅，我哋嘅聽眾咧係60海里嘅，今日咧係變咗75海里嘅，因為今朝早飛行服務隊喺華加沙嘅以北120公里裏面咧投咗探空儀落去，
咁啊好嚇人咯，120公里竟然落到135公里嘅颶風，所以佢將嗰個颶風嘅範圍咧係由60海里變75海里，咁一化翻到公里咧就係110公里變140公里，而聽日喺香港100公里外掠過，其實啲颶風咧其實都係會可能係會擦過維港㗎，或者維港頭先你見到。啟德啊，或者中環啊，都去到90幾公里嘅風。其實啲嗰個颶風，即係嗰個陣風咧，去到150幾咁樣。所以其實呢一個先至係我哋嘅重點啦。佢應該比上次韋伯嘅風咧大好多。咁未必去到山竹嗰個咁嚴重嘅水平，但係一定會大過韋伯會好多咁樣咯。咁我答翻你哋問題啦，聽日幾時落福波啦？咁就因為我琴日上集都講咗啦，就翻工放工就唔係我好 concern 啦，所以同埋天文台因為又會如果真係掛一受風球咧，可能佢落波時間會有啲一啲藝術性嘅調動嘅延遲嘅，所以我呢啲我就唔識噶啦，因為我呢藝術性係嘛？啲即係文科我就唔係好識。超我前部署啊！文科唔識嘅，我諗唔到嘅嚇。咁但係即係話我哋再補充翻啦，就聽日大概可能1至2點 AM 就會掛9號風球啦，大概5點鐘喺香港嘅南邊，如果香港任何一個海平面嘅地方落到颶風咧，就會掛10號風球啦。咁就佢會係十點就過呢個澳門啦，十點過澳門啦，十點過澳門啦。咁啊，澳門頭先你見到我都好。希望可以澳門居民今次真係要加油啊！因為嗰個澳門係有個 full force 嘅颶風會打到澳門市區同埋氹仔，同埋都有機會有嚴重嘅風暴潮，因為係11點有個天文大潮喺度啦。咁就我哋過去再望一望，就大概係應該晏晝3點4點到啦。咁就其實佢個已經個風咧就落到陽江市附近啦，想登陸又唔想登陸咁樣啦。因為佢上面有個高壓脊，其實都個風都係唔會入到好北嘅。咁但係呢個位你見到啲烈風開始已經即係少咗好多啦少咗好多啦。咁當時嘅嗰個陣風係點咧？哇，仍然好大喎，陣風黐線嘅喎。個陣風我攞個 point 下先啦，星期我 point 三嘅晏下97喎，晝，啲陣風。星期三晏晝四係啦，點。嘅四點，嗯，四點其實係完全落唔到波嘅4點啦。咁我哋推到去夜晚8點都有80公里陣風，嗯，咁就去到凌晨1點差唔多啦。陣風得翻67，但係嗰個風速咧就落翻27。其實係。呢個風話已經去到湛江嗰度噶啦。哦，咁即係咧嗰個但係當然啦，當時嘅雨。當時嘅雨我哋打陣再頭先睇一次啦。咁即係話，如果你問我去估嗰個落波時間咧，我覺得係接近禮拜4嘅凌晨啦，或者禮拜3可能11點嘅時間，禮拜311點，夜晚或者11點，十一點。其實佢個風已經去到湛江噶啦。其實就香港係吹緊強風啦，都冇添啊34公里，所以廿二點8點。八點可能會合理啲，但係8點嗰個陣風都大，即係八點禮拜個陣風都大，所以其實禮拜三晚即係會係禮早啲瞓。拜三啦，落波時間係禮拜冇錯早啲瞓啦，因為禮拜4要翻工噶啦，係。應該係禮拜3嘅夜晚，我評估可能係11點 PM 啦因為都要有個評估喺度啦，係。即係或者可能凌晨1、2點咁樣啦就會落波啦，但係因為試過多次啦，天文台係掛10號風球之後咧落個8號風球係落得慢啲嘅。哦，咁就呢個做緊參考，但係就應該頂唔到聽朝去到5點，應該頂唔到時間，因為個風都懟到去湛江去到廣西一邊咁樣。咁就雨啦，雨嘅方面頭先我哋問到雨嘅方面啦，都做第3集做到呢度啦，咁就全面啲啦，講翻個雨先。雨仲有啲雨勢啊，雨勢啊，可唔可以講下睇下係啦，睇下？雨勢係啦，雨勢見到嘅見到我哋其實雨勢我哋可以用雷達睇啦，我哋可以用雷達睇，雷達就睇雨勢嘅。係啦，雷達睇雨勢嘅，咁就雷達而家其實咧，我哋而家都係去4點錄影啊嘛，咁就其實啲雨都到香港噶啦，4點鐘而家係5點鐘啊，而家錄影已經錄到去17:10，5點鐘其實啲雨咧都到緊香港佢個邊啲雨咧已經開始呢條黃色嘅雨咧
應該6點傍晚就會開始有啲大啲嘅雨，咁啲風就開始起嘅，咁就雷達，咁就你見到佢嗰個雨區都係好大嘅，成個餅咁樣。但係嗯咧佢就幾乖嘅，今次咧就冇啲雨咧係好闊嘅，都係喺嗰個餅嗰度嘅。咁我哋睇到嗰個雨報嗰個 report，見到都係其實係成個颱風形狀咧，就係紅色就呢啲就嗰啲好啲暴雨啦、狂風暴雨啦。嗯咁啊，中間白色嗰啲就係可能要掛黃雨、紅雨咁樣。咁呢黃色嘅邊咧就係一啲 shower 啦，就唔係好大嗯，雨嘅。但係紅色啲雨咧開始唔擔遮濕晒身嘅啦。但係哦白色呢啲咧就真係即係基本上都打中都要黃雨出嘅。咁我聽日嗰個雨係幾時到咧？嗰個紅色嘅打到位，就係4點鐘啦，冇錯，就應該4點哦，鐘有機會掛到10號風球，咁就打到佢啦。咁跟住4點一路掃去到澳門都中晒嘅紅色嗰裏邊。咁但係好彩，佢嗰個核心最勁嗰啲雨咧就冇打中香港嘅，但係呢啲雨都可能有機會會掛黃雨啦。咁就一路落去到夜晚四點，夜晚嘅聽日嘅星期三到4點開始啲雨細翻啲啦。咁就大概我都係講到係可能夜晚11點落波，見到咧其實咧仲有啲雨區喺度發展緊。後邊有啲雨區跟住發展緊，都大。咁啊，去到聽嗯朝早翻工啦。聽朝早如果假設攞波去翻工咧，其實咧仲有一啲嘅驟雨喺度嘅，仲有啲驟雨喺度。嗯咁就聽日晏晝都仲有啲驟雨跟住。咁就係啦，即係禮拜四嘅天氣都會有啲驟雨，但係唔係太差。就唔應該 roll 咗，唔會話有黑雨，因為有時嘅哇，今日就整咗個10號，聽日整個黑雨咁啊，呢個全餐就搞掂啦。但係應該聽日機會係唔會去到呢啲咁嘅暴雨啦。點解咧？就係、我俾翻嗰個同埋玩過啦，嗰話隻嗰個喺天文台嘅網頁啦，天氣預測電腦預測天氣圖588斯卡嘅動畫咧，你見到個風去咗港西之後咧，你見到咧個隻 rebuild 咗嘅，推翻過嚟嘅，推翻過嗯嚟。見到最尾直情係生翻埋嘅，個隻一埋起嚟咧，就開始禮拜五、禮拜六會出翻太陽。所以呢個就係因為個隻爛咗啦，就埋翻嚟。咁所以你之後個天氣咧有改善，除咗禮拜四係大雨啲之外咧，其實禮拜五開始天氣會好轉，跟住禮拜六週末咧個天氣係會唔錯嘅，因為個骨就會翻埋嚟，我哋天氣穩定翻。咁就大概係咁咯喎，咁就大概落波啦，同埋之後啲尾後雨係點樣啦情況咧，都同各位觀眾聽眾就分享咗啦。但係因為聽日咧我都有啲嘅緊張嘅，因為香港睇下嗰個頭先嗰個嗰個即係嗰個颶風圈會唔會係會入到嚟維港啦？咁就對個 damage 好大，因為你都知度度都係地盤啊，又有天秤啊，又有棚架咁樣，咁要好嗯，小心啦。咁就同係埋因為澳門嘅情況係有啲壞嘅，所以我都係啦，即係都要天佑澳門啦。因好為聽日嗰個颶風係打中咗澳門，同埋風暴潮應該係好犀利嘅，所以就係啦，大家聽眾即係希望澳門聽眾加油啦，同埋香港聽眾都加油，因為香港可能好大風嘅，因為其實啲風去到聽朝，佢個颶風帶仲係咪即係會再增強咧，會再延伸啲，可以打得入啲落市區裏面咧，咁仲係一個少少嘅變數啦，但係嗰個頭先講嘅情況咧，應該都會喺個範圍之內嘅啦。咁就希望各位聽眾聽日大家都係平安啦。好啦，多謝阿 Chris 啊，多謝啊，代表觀眾多謝你啊，真係好多人好感激你啊。多謝你，多謝好你，，thank you，多謝你，好啊，大家多謝多謝你，保重啊，多謝晒。大家保重啊，好啊，好啦，平安，好，係，拜拜拜。拜。大家都聽到嚟呢度啦，希望大家 like 埋呢條片啦，share 埋俾朋友，記得未 subscribe 嘅要 subscribe 埋啊，可以嘅話 join 埋我 Patreon 啦，多謝收看，拜拜。